江湖戰報。哦，一次我搞晒係咪？咁啊，咁啦，阿飛同埋阿文喺唔喺度啊？喺度啊，大佬。喺度。阿飛同阿文，咁啊，你講你行前啲先，你兩個。阿文行埋上嚟先。阿飛同阿文，我想問下，做咩走嚟跟我嘅？你哋龍蝦小隊喺後邊。咁我第一次見一個大佬，咁就會將自己塊令牌，咁就送俾一個唔係自己，即係唔係自己人啊，明唔明啊？送俾隔離字頭喎，我第一次見嘅。係啊，靈山都 O 咗嘴㗎，其實你送嗰塊令牌出去，阿樂哥係咪先？我都未見過人轉過4個字頭添啦。係咯，我都未見過人轉過4個字頭，仲咁多嘢講啊！唔係咁講啦，不如冇問題嘅。咁講啦，佢轉過幾多個字頭我話唔知，總之佢有我條靚。咁但係咧，佢唔想跟你咧，我諗都應該有唔同嘅原因啦。咁但係呢啲嘢我話唔管啦。應該都冇人想俾佢跟㗎啦。我大佬講緊嘢啊！係佢想。你大佬講緊嘢，你咪收聲咯。咁啊，咁啦，我過到嚟咧都係想揾啖食嘅啫。大家好嚟好去，大家傾個偈，打個招呼咁樣。以後你不煩我，我不煩你。咁啊，有啲咩好嘢嘅話，咪一齊做咯。揾條水啫，都係。咁啊，有啲咩唔好嘢啦，有啲咩我都會同你哋打聲招呼先嘅。咁但係打完招呼，如果你哋都仲係覺得唔得嘅話，咁就冇辦法啦。靈山叫我做咩，我係做咩。咁啊，第二單噶咯喎。咁啊，頭先打電話嗰單噶咯喎。唉，嚟啊！係啊，就係嗰單點搞啊？你覺得點搞？唔係係啊，合唔合理啊？你覺得？如果係第二單咧，係咪即係長勝可以先離開，定係我哋已經解決完？即係我哋解決完未先？如果解決完，我哋就1對1。嗰單嘢我哋係要揾你上去揾靈山啊嘛。係啊，其實你跟我哋去揾靈山咪得咯，唔使講咁多。咁你話我哋未打招呼嘛？你頭先話打俾靈山嘅，唔係打緊㗎啦咩？點解要俾條靈山？唉，不如咁啦，不如咁啦。靈山教係咯，再打你唔驚。我打電話俾靈山好過啦。唔使講咁多。喂，靈山。喂，點啊？喂，咁啊，而家赤城大佬同長勝大佬都喺我隔離，佢話要夾我去見你喎，你又想見我咩？靈山原來嗱，本身咧我俾佢哋 order 係咁樣做嘅，咁但係咧如果你傾得掂，佢哋琴日搞你嗰壇嘢咧，咁啊應該冇事嘅，你睇下你傾得掂。好啊好啊，咁我同佢傾一傾啦。咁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就費事阻住靈山你啊嘛，你都知個人事係啦你。係啊，你有咩再打俾我。好啊，有咩再打俾你啊，再見。好啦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咁啊，兩位聽到啦嘛？嗰邊又搞掂啦，我呢家唔肯妥你。係啦，咁啊，靈山都即係你都聽到靈山點講啦，佢哋話即係貴人事忙，你哋都唔想成日煩住靈山啊。咁啊，不如咁啦，我哋私底下傾兩句偈，飲個茶食個餅，我哋叫啲僆行開先啦，我哋行下一邊再講兩句啊，好嘛？我講啊，你咁撚 gel，我覺得打冧你之期我仲撚威喎。你再唔走，你再唔打咧，你哋唔係驚係嘛？兩位咁多人喺度，你唔係覺得我會走得甩啊？驚咩啊？咁啊，不如我哋行埋一邊講兩句啦，咁樣。去哥，富樂點諗咯？我冇所謂嘅。傾下先咯。咁啊，行埋嗰邊啦，不如行翻上條路度啦。費事俾車啊！呢條路中心。哦，一次。做乜撚嘢啊？有公安啊！公安啊！公安啊！仆你個街公安！仲講公安？打你老母指頭啦！喂，全部睇住金毛飛啊！速龍小哇，好可，有咩事有咁多人嘅？公安啊！屌你老母！